橙子咧係冬天嘅黃金果啊！學咗中醫之後咧，先至明白橙子嘅正確食法啊！滇南本草中記載，甜橙咧味辛、甘、微苦、性溫，係個生津解渴嘅好嘢嚟㗎。用甜橙嚟煲湯啊！哇，真係溫補而不燥，鮮甜回甘啊！嗱，一屋大細都啱飲㗎。嚟睇下我係點樣整啊！首先呢，我哋用鹽搓洗下個橙子先，可以好好咁去除橙子表面嘅雜質同埋農藥殘留嘅。平常時呢，我哋喺街市啊，點樣揀靚嘅橙子呢？嗱，其實呢好簡單㗎。首先呢就係要拎起身啊，夠重身。第二呢就係要按一按呢個橙子嘅表面。嗱，如果佢軟呢，就證明佢皮薄啦，肉啊就比較多，汁啊一定夠多㗎啦。跟住呢，我哋將洗口嘅橙子呢去頭去尾，再一分為四。煲湯呢，首選啊就要揀橄欖慈橙啦，而家係佢成長最輝煌嘅時候啦，果肉飽滿，鮮甜爆汁啊！我用嘅呢係呢種福建嘅鹹橄欖嚟㗎，呢個啊先至係呢啖湯嘅靈魂所在啊！佢呢可以啊好好咁中庸呢個橙子嘅苦澀味同埋酸味啊，係令呢啖湯啊清甜回甘嘅好幫手嚟嘅。每次煲湯呢，拎出佢兩三粒，一包啊夠你用成年㗎啦。洗一洗表面嘅鹽就唔會咁鹹啦。然後呢，大力拍扁，嗱咁樣煲湯呢先至夠質味啊！呢個鹹橄欖啊，對呢度好有幫助㗎。跟住呢，我哋將排骨飛一飛水先，凍水落鑊，放入料酒、薑片。我哋呢要記得撇一撇呢個浮沫。砂煲中放入飛好水嘅排骨、橙子、6粒去核紅棗、1片陳皮、3片薑片、3粒鹹橄欖，加入適量嘅山泉水，扣貴呢中小火煮佢40分鐘就飲得㗎啦。好啦，時間差唔多啦，睇下煲靚湯先。哦，哇，正啊，真係香噴噴，滿滿嘅甘香味啊！嗱，睇下呢個湯色，正啊，哇，聞起身就一個字鮮啊！最後呢，我哋俾翻少少枸杞就可以搞掂啦。睇下煲靚湯，呢個湯色，哇，好似個橙汁咁啊，正到痹啊！記得啦，呢啖湯啊，因為放咗鹹橄欖，唔使放鹽噶啦，味道啊啱啱好啊！嚟裝翻碗飲下先，睇住啊都流晒口水啊！你睇下啲維 C 啊，全部用喺啖湯入邊啊！各位朋友，看過咧，每日都喺度煲廣東嘅特色靚湯啊！如果啊你都中意飲靚湯嘅話，記得啦，幫看過點個讚，留個關注，以後咧想煲靚湯嘅時候就可以揾得到我啦。唔該晒啦，祝你啊身體健康，財源廣進，萬事如意。呢啖湯啊，絕對配得上一個字，鮮甜回甘啊！橙子嘅清香味，搭埋呢個排骨嘅肉香味，再加埋呢個鹹橄欖嘅回甘味，正到痹啊！人哋啊飲完又想飲啊，正到痹。哇！飲完成個人啊清清爽爽，真係啊舒服晒啊，正到痹！呢個當季元湯啊，記得啦，一定要盡快安排起身啦，點讚收藏起身，或者轉發俾親朋好友，等佢哋一齊嘆嘆靚湯啊！小紅書